靚仔你波踢到我，識唔識閃㗎？啊你冇咁串啊！呢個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啊？哇！你睇晒啊！大生意嚟喎，咁大個球場嚇。問你講啦，邊度啊？靚仔，有冇聽過洪興啊？哇，洪興喎，洪興啊你嚇死我！我黃興啊，有黑興，呢個葉玉興啊。唔串靚仔，咩啊？串你唔起啊？點稱呼啊？肥師，肥師哥嚟，我係叫山雞，你都叫我雞仔啦。玩時玩，就千祈唔好攞洪興兩個字玩。OK？點啊？叫大我啊？你咪大我，而家你大佬邊個啊？我有邊個？你想知我大佬邊位？我大佬係陳浩南。哦，陳浩南啊嘛，咁啊點啊？大氣都大晒，陳浩南可以喺度打交打到落去銅鑼灣做揸 fit 人，我肥師一樣得。呢度30幾人，一人爆你一個可樂，仲要幾過癮㗎？咁多人，唔係想兇我哋啊嘛？咩啊？打你唔起啊？呢班僆仔都可以秉承僆坤嘅作風。而家個波咧就俾翻你啦。我順帶同你講，你喺呢度兇到我冇用嘅。你唔想做完嗰個究竟出砵蘭街同我遊客咩啊？哦，咁到而家僆仔咁鬼狼啊！我心度跳緊啊！冇嘢嘅，小明，你睄下睇佢哋有冇追佢。哦，睄下好啦。知啦，快啲。